我今日真係好開心啊！我8日宴之後我都未試過咁 relax 啊！係啊，喂，但係你真係睇落去好精神喎，唔似啱啱生完喎。樂菲，你真係恢復得好好啊！你知唔知咧？我仲喺度擔心緊咧，我開刀生完之後嗰條疤咧一定好唔好睇啊！係，所以你放棄啦。我有2個小朋友，我2個都係開刀噶嘛，你記唔記得？我條疤到而家都仲喺度啊！但係咧，我已經計劃緊去巴厘島度嘆下啦。生完之後，你睇下我揀緊啲泳衣，我想影泳衣照。幾靚啊！你揀呢個嚇連身一件頭，因為你諗住着比堅尼3點式咁樣啊，實見到。係啊，其實我試過好多去巴高咧，我試過KOL 賣廣告嘅又有啦，電視賣廣告嘅又有啦，但係我都咁多年啦，我都去唔到啊，所以你放棄啦。但係咧，我一定會開刀啊，因為咧，如果順產咧，我頂唔順，應該好痛啊嘛。咁條疤點算啊？其實我之前都好似你咁擔心㗎，講到尾都係開刀嘛，開刀就有疤㗎啦。呢啲人啊，仲會話俾你聽啊，咧又會有肉芽啦，又唔會點疤啦，個人咧留好耐嘅。哇！我知，不過你係咁啫，我唔係。你睇下，咦？你個疤去咗邊啊？你做咗啲咩啊？嗰陣時咧，我開完刀之後，我日日都搽康巴色，佢咧就有專利成分可以幫我淡疤嘅。哦，康巴色我冇聽過喎，你有冇聽過？係我朋友介紹俾我㗎，佢哋有個專利成分咧，可以預防呢個肉芽增生。哦，咁幾好喎！但我呢條疤好耐㗎咯喎，得唔得啊？放心，介紹俾我嗰個朋友咧，佢嗰陣時啊就係條疤都成2年啦，佢用完都得啊，咁我梗係即刻用啦。係咯，你講到咁神奇，我都想試下。我都想試，你有冇帶啊？有。嗱，你哋都知啦，我係呢個資料搜集狂嚟㗎嘛，係啊你睇下啦。佢啊係香港著名大學研發嘅，嗰陣時咧喺日內瓦嘅發明展度仲攞咗銀獎添，仲有 FDA 認證。好犀利喎！康巴色，咦，我啱啱睇到咯喎，佢哋咧含有咧 DSM 專利配方，防止傷口肉芽增生；SDAA 專利抗菌配方，負責喺呢個防止傷口受細菌感染，加速愈合，對開刀留低嘅疤痕仲要特別有效添。你試下，冇錯啦，你聞下。真係冇味喎，好犀利喎！但係會唔會好容易敏感㗎？放心啦，低敏配方嚟㗎，連 BB 啱啱出世嗰啲濕疹啊都冇問題啊！真係㗎？仲有啊，你哋而家搽落係咪好爽啊？係啊，嗱，佢就吸收得好快嘅，咁係因為咧出面坊間嗰啲直膠類嗰啲藥膏咧，你搽落去咧，佢就好似一個魚褸咁樣噏住你個傷口，但係康巴色咧，佢哋有一個非直膠型嘅專利小分子，就好似一個鎖匙咁幫你打開修復之門。嗱，仲有啊，生完仔嗰陣時都係㗎嘛，爆晒瘡㗎嘛，係啊，好多生瘡咧就梗係要淡疤㗎啦。咧佢啊咁快索晒，好快就可以上妝啦。哦，哇，好方便喎咁。你睇下，佢一下就吸收晒啦。你知啦，我而家最排嘅天氣咧，立刺刺咁樣㗎嘛，我都驚喎。不過最神奇嘅地方都唔喺呢度，係咩啊？係咩？係你老公會主動幫你搽藥。喂，邊個老公唔中意自己老婆靚？梗係啦。咁咧，而家佢咁大條疤都幫我搞得掂啦。咁我想問，嗰啲受傷咗啊，嗰啲咁點算？係咯，咁啊梗係得啦。嗱，我嗰陣時有個朋友個女啊，佢塊面咧就有咗笪疤喎。咁之後啊，咁啊梗係介紹佢用康巴色啦。如果唔係女仔嚟㗎嘛，條疤成砌喺塊面度點算啊？不過好在佢用完之後俾個對比我睇，幾震撼啊！冇晒啦。哇，咁咪好好咯！細路仔成長一定會跌跌碰碰噶嘛。咁如果我哋有支康巴色喺屋企咪好咯，咁咪唔驚咯。唔單止係咁啊，嗱，你啊梗係為小朋友諗啦，但係我哋做媽媽梗係都要為下自己諗噶嘛。我哋唔可以俾疤痕裝下咗我哋靚。冇錯，我哋一定要繼續做靚媽咪。咁好啦，我決定今日就去買康巴色。好啊，你去買，我代呢支啦。多謝，我自己買，我自己買。攞去用。康巴色守護你嘅家人，預防疤痕嘅救星。